最近好多人考咗 B1 啊，小嚴嘅一位朋友 Susan 佢都考咗 B1，等我同大家分享一下佢嘅個案，揾下佢嘅成功策略，等大家有啲橋考 B1 嘅時候唔使咁驚啦。咁眾所周知 B1 咧都係要經過一堆安檢㗎啦，報到、安檢、交出護照、check 護照，大概都係咁啦。不過 Susan 咧，佢就喺安檢之前唔記得去洗手間，於是遇上咗個尷尬嘅情況。結果做完安檢之後，出緊護照嘅時候，佢都係覺得咧佢需要再去洗手間喎。於是安檢人員就提醒佢啦，咁你返嚟要再做多次安檢㗎啦。咁於是咧就經歷咗一個比較麻煩啲嘅程序，佢先可以最後去考試嘅。提提大家，報到之前記得預留時間處理好自己嘅個人事務啦。同好多人一樣 ，Susan 都係揀咗 Trinity 嘅 B1 Test 最簡單快捷啊嘛。佢嘅 topic form 咧，係咁樣嘅，就係 My Life 同埋5個細 topic。大家見到咧，佢嘅細 topic 係比較特別嘅，唔係我哋普通嗰啲son 啊 husband 啊咁樣，而係一啲nursing experience 啊，同埋一啲volunteers experience 啊，類似呢啲啦。咁咧，我都有問過佢，你有冇諗過揀啲簡單啲嘅 topic 咧？跟住佢就話，調翻轉咧，佢想揾一啲佢有信心講得多啲嘅 topic。咁而呢5個 topic 咧，主要係佢自己經歷過，而佢係覺得有好多內容可以分享。而嗰啲分享嘅生字咧，佢自信咧都係應付得到。咁其實都唔係真係好多生字嘅啫。所以我都鼓勵大家咧，揀一個你覺得你有好多內容可以分享嘅 topic 嘅。到最後咧，當佢俾人問問題嘅時候，問到一啲唔識嘅問題，或者係一啲唔係好肯定嘅問題咧，其實佢就相對嚟講應變嘅能力都會高啲啦。考試過程對答實錄 ，Susan 盡佢嘅能力記低咗大部分嘅考試內容，好厲害啊！不過咧，如果大家想detail 啲睇佢考啲咩嘅內容咧，大家可以停低個 screen 慢慢睇啦。而我咧今次嘅講解主要係針對佢一啲比較有用嘅策略，希望幫大家舉一反三。好，咁我哋開始啦。一開始考官當然就會宣讀今次考試嘅類別，然後就會問下你嘅名啦。喺呢度咧，考官多咗一句喎，How are you 啊咁啦。其實咧，你求其講一句 Fine，thank you 咁就已經過咗噶啦。咁但係咧，Susan 喺呢度用咗一個好特別嘅策略啊。佢咧自己講咗一堆英文啊，我好緊張啊，尋晚瞓唔到啊，叭叭叭叭。其實佢話咧，佢講點解要講呢堆英文咧？純粹係一種自我催眠啊，提醒自己我而家要開始講英文啦，我要轉台啦。我覺得呢個策略都唔錯噶，因為壓咗好多 airtime 啊嘛。最重要嘅係，其實咧呢一堆看似即興嘅説話，其實你可以事先準備好，喺任何嘅考試嘅時段中間，你諗唔到講乜就搬佢出嚟。考官開始進入正題，問佢關於佢嘅 topic 啦，然後就會問佢5個subtopic啦。一開始考官咧就針對佢一個比較特別嘅 experience，係佢嘅 nursing experience 去問啦。其實呢個都係情有可原嘅。你想象下，如果5個 topic 裏邊，其中有2個係比較少見，考官好大機會都會問嗰2個。咁呢個都可以係大家準備嘅策略嚟嘅。然後當然係開正 Susan 嗰份啦，佢做咗護士咁多年，於是將佢做護士嘅時候嗰啲工作嘅內容，咁嗰啲工作內容嘅事務英文咧，對佢嚟講就一啲都唔難啦，係咪？佢哋將嗰啲 example 咧搬晒出嚟，喺呢度大家就記住第一個位啦，問你任何嘢，然後咧大家首先咧就要即刻搬一啲 example 出嚟，咁就可以壓到好多 airtime 啦。果然咧，因為佢一條問題佢答咗好長啊，考官都唔俾佢講落去，直接就去問佢第2個 subtopic 啦。於是考官就問佢關於做義工嘅經驗，咁 Susan 喺答嘅時候咧，佢加入咗一句尾巴，呢句尾巴就犀利啦。因為頭先咧一輪嘴咁樣，佢唔俾考官問問題，已經答完第1個 subtopic 啦。所以今次咧佢講到make friends 咧，佢就停咗，佢特登講到 make friends 嘅，就睇下考官咧會唔會追問啦。考官追問啦，中咗，佢中雞啦。於是我就將我預備好嘅關於 Friends 嘅內容搬晒出嚟啦。突然之間個腦一片空白，本身記得嘅嘢唔記得，咁點算啊？於是 Susan 喺呢度就用咗第2個策略。既然本來要講嘅內容唔記得咗，好啦，咁講第2啲，成功過關啦。呢個時候，第1個5分鐘已經差唔多完成嘅啦。考官就問佢：你有咩問題要問我啊？於是 Susan 就將自己原本預備咗嘅問題，我都唔記得咗係咩啦，好似係 Do you like your job 咁上下啦。跟住而考官講乜嘢咧，其實佢真係唔係好記住啦，因為唔係佢要記住嘅重點。總之考官講長啲，然後到第2個 topic 我就可以繼續講啦，就係咁啦。
去到考試嘅第二部分，考官問佢有關 weekend plans 嘅內容。呢個時候 Susan 咧答乜嘢都唔係重點，重點係佢最後用咗一個好特別嘅方法，就係問翻考官轉頭，你有冇去過啊？咁考官梗係要答你啦，佢答一句又好，答兩句又好，又幫你壓咗5秒10秒 airtime 啦。然後你就扮回應考官咁樣，將一啲好有感受嘅字眼，好誇張咁講出嚟，咁就好似同考官有對答咁啦。話咁快就去到最後一個部分啦。考官問佢：你係點樣過嚟呢一度㗎 ？Transportation 嘅問題。呢個時候咧，Susan 發現咗一樣嘢，就係其實咧，原來好多人都俾人問過，你係坐咩交通工具過嚟㗎？咁呢個大家都可以好好準備。呢個時候 Susan 就用咗好多我認為啊，我好中意啊，一啲能夠表達自己感受或者一啲意見嘅句子嘅句式啦。咁大家可以認下呢啲句式，都幾好用㗎。去到考試尾段 Susan 咧記憶都有啲模糊啦，大概咧只係記得考官問佢你哋會點樣泊車啊咁樣啦，於是佢哋有啲基本對答，咁然後就佢又講到我哋會去 shopping 啊咁樣啦，又係一樣留條問題俾對方問啦。當佢講完我會去 shopping 之後，對方好多時候就會追問你中意買咩啊咁啦。咁喺呢一度 Susan 都準備咗一啲英式諺語，如果大家咧有時間準備或者都有啲心水諺語咧，到時都可以拋一拋，不過就唔係必須啦。因為剛才咧 Susan 提到2個地方，有提到 Birmingham 啦，有提到 Manchester 啦。咁當然咧，考官都會喺呢度咧有機會有可能追問，大家都可以留意下，你中意去邊個地方多啲啊？點解啊？咁呢啲問題咧，大家都可以準備一下嘅。然後考官就問咗佢一個非常之大路嘅問題，有冇去過啲咩 party 啊？咁啦，咁而我哋嘅即係萬能 key 一定係講 birthday party，同埋舉好多 example 啦。考官又再一次問 Susan，你有咩問題問我啊？咁 Susan 都係問翻佢頭先關於 birthday party 嘅問題啦。呢一啲都係一早已經預備好嘅問題，咁又係一樣啦。考官答咩佢記唔記得啦？因為佢問得呢個問題即係完啦嘛，考試終於都完啦，拜拜。雖然結果咧應該可以預期嘅，不過佢都囉攣咗一晚啊。第二朝收到正式合格嘅消息，終於放下心頭大石啦。由 Susan 嘅情況，我哋可以知道，其實最緊要係講自己熟悉嘅東西，千祈唔好特登為咗揀容易嘅 topic，然後講咗一啲自己反而係冇嘢講嘅內容。因為考官問你嘅問題，好多時候你都可能真係未準備過，要即場應變㗎。即場應變都唔緊要嘅，記一啲應變嘅句子，大家可以睇返我之前嘅 YouTube，咁咧應該可以幫到大家到時隨機應變，百戰百勝，加油！